問親中山 local 邊度有好嘢食，幾乎都係推薦街邊大排檔。點知今日有驚喜，今日又嚟一集老友訪談。咁我哋請到嘅嘉賓就係中山敏姐姐。今日帶我去邊度食好嘢啊？帶你去食一間環境好靚嘅天台西餐廳。天台西餐廳啊，好期待啊！哇，果然係敏姐姐啊，帶我嚟啲咁精緻嘅地方，呢度真係一睇就知好有儀式感，講嘢都要細聲啲。梗係啦，你兩公婆今日着晒情侶裝，我梗係帶你嚟咁靚嘅地方浪漫下啦。咁我平時咧就都會同啲閨蜜嚟呢度飲下嘢啊，打下卡啊，影下相咁嘅。呢個地方真係好靚，好特別。大家估唔估到呢一杯係乜嘢啊？唔好以為咖啡喎，呢一杯係黑松露蘑菇湯。我飲到啲湯，我全部都飲到啲 cream 啊，打出嚟㗎。我直接點評㗎啦，即係好飲唔好飲嘅話，佢裡面嗰啲蘑菇啊、黑松露味就好濃嘅。不過我自己個人啦，我唔係好中意呢個口感，因為佢飲咗好多泡，其實你飲唔到啲湯。仲有啲湯就真係好熱㗎。好彩我頭先唔係咁樣攞上嚟咁樣飲，今日真係辣燶嘴皮，但係創意滿分。呢度嘅牛扒咧，你哋一定要試下。我一入到嚟咧，就見到呢度個排酸櫃，我一定要試下呢度牛扒啦。估唔到咁厚嘅牛扒咧，都唔會柴，同埋咧保留咗好多汁水，個味道都唔錯。啊，多謝晒你今日介紹呢一個地方。咁大家都係地產人啦，我有啲問題都想同你傾下喎。你覺得中山有啲乜嘢優點同缺點啊？如果缺點咧，就大家都知道啦，都講中山四處整路啊，板板啦，係啦咁樣，咁同埋啲配套啊、硬件呢啲啦，咁中山係一個啱啱發展起身嘅二線城市，其實佢係大家需要多啲時間嚟去俾佢咁啊。冇錯，即係講緊呢個缺點，我哋大家都要忍讓一下嘅，即係喺發展嘅過程裏面，基建就必須嘅。最大嘅優點咧，就係中山嘅生活節奏慢啦，譬如好似6點收工，佢做完個再翻屋企食飯都仲係好熱騰騰嘅飯啦。咁啊，周六日帶住小朋友全家去到公園去行下逛下。以前咧生活就中意市井生活，譬如好似一落街就咩都有嘅嚇，就提倡有好濃厚嘅一個煙火氣息。咁但係而家咧生活質素或者品質提高咗啦。咁譬如好似我哋企江新城咁一個全新嘅區嚟嘅，條條都係靚嘅大路啦。以後再加埋啲配套完善啊，軌道呢啲嘅完善嘅話，像企江新城，遲啲周邊10分鐘咩都提出嚟。咁就好似我講翻香港，就好似我哋有錢人都住半山、住跑馬地，都唔係話一下落街就所有嘢都配到。即係有錢人係另外一種追求。食完啲牛扒咧，飽飽滯滯。我今朝喺山上面叫我媽特登割咗幾個新鮮嘅神灣菠蘿俾你解下滯嘅。我日都想去神灣嗰度咧拍呢個神灣菠蘿，啱啦，今日揾啱人。咁下一次我哋一齊去神灣嗰度拍一集神灣菠蘿，好唔好啊？有敏姐姐你嘅地道人介紹。OK，咁我哋期待下一集。